即係你用1年嘅時間去賺咗一嚿錢，好神。一日裏邊2個 trade 就輸咗。我哋今日嘅嘉賓係一個，我叫佢做我師弟，但係同一時間係一個我覺得好有上進心、好有諗法、好識得去 grind 嘅 teenager。喺我介紹佢之前，我想講一講我哋呢一系列嘅 series，其實我哋想探討多啲唔同 generation。咁呢個 focus 會 more on Gen Z，因為喺好多唔同 generation 望 Gen Z 嘅角度，會覺得佢哋有自己嘅諗法，或者佢哋個 mentality 個 mindset 冇其他 generation 咁 tough。咁但係喺我角度，我哋個 guest 係完全推翻晒呢啲嘢嘅。所以我今日想介紹 Ethan，咁你介紹下自己啫。我叫 Ethan 啦，跟住我而家就嚟20歲啦，跟住喺中大嗰度讀書，咁讀 IBBA，跟住都有打籃球啦，跟住同時間又自己賣鞋啦，都有準備搞緊一個 clothing brand，咁但係未推出嘅，但係就係咯，就快咯應該。嗱，咁有好多你嘅 background 啦，咁不如講下我哋點樣識？可以啊，我記得係嗰陣時在疫情啦，跟住就啱啱開始個鞋鋪，即係本身有賣鞋好耐，但係咧就冇搞 IG shop，跟住嗰陣時有 IG shop 啦，跟住啲 friend 幫我 promote，跟住就有個師兄就 post 咗 story 嗰個，跟住佢就 connect 咗，同我 connect 咗啦，就嗰陣時買咗對 Dunk Low，跟住就係嗰陣時就係咁樣識咗。我人生第一對燈就係同你。咁我講我補充多少少啦。其實嗰陣時候我打緊福建啦，咁我隊友 Samson 亦都係你師兄，我師弟。咁佢喺 IG post 咗有個鞋嘅 site 係咪？咁我咁啱揾到鞋，咁我就 connect 咗。咁點知原來大家都係門師兄弟咯，又中意打波。咁我覺得個 story 就係咁樣開始嘅。咁其實 over the years，我一路都睇到你做嘅嘢係幾唔同嘅。賣鞋，我覺得係一個好值得去欣賞嘅嘢，因為你唔係淨係去買賣，你仲要去送貨啊，你仲要去幫人揾鞋啊等等啦。跟住我成日都會抌啲無理嘅要求啦，即係可能啲特別版嘅 Kobe 啊，GD Cut 啊，最近嗰對 GD Cut 啊，跟住我會俾翻啲 feedback 你話，喂，對鞋唔係好啱喎，唔知點解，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問題，你都會好認真去對待。我覺得呢個係值得去 appreciate 嘅。開始係啊，咁講下，不如你講下你呢段時間，無論你嘅 clothing brand 或者你賣，你有冇遇到啲咩問題咧？我可以講下我點解會開始買鞋，之後我啱啱買鞋有啲咩問題，好就係我喺疫情，即係我喺疫情之前咧，當我疫情係嗰陣時我中3啦，跟住中1到中2嗰陣時都係好，即係好中意，即係買啲貴嘅嘢，買啲可能靚嘅鞋，因為嗰陣時好中意睇啲 sneakerhead 嗰啲 YouTube 咧，跟住就覺得佢哋着呢啲鞋好型，跟住就會好盲目去追求呢啲嘢。但係去到我中3就即係誤打誤撞，嗰陣時疫情咁成日喺屋企睇 YouTube 啊，冇咩嘢做，跟住就見到一個 like sneaker reselling 嘅101咁樣嚟當，跟住就好似幾有趣喎，可以將自己好中意，即係我自己好中意波鞋啦嗰陣時，跟住就可以將自己嘅興趣就變咗做一個賺錢嘅方法，跟住同時間自己嗰陣時就即係咁睇其他 YouTube 啊，所以就學識咗呢樣嘢啦。其實一開始咧因為呢個 business 最難就係 connections 啊，即係你要揾到貨源，之後你要揾到客源，跟住你要令到幫你買鞋嘅人去信你，信得過你先會幫你買，跟住買完之後點樣可以 build up 一個 long term relation，其實都係好難啦。但係我覺得一開始最難就係 connection 啦，同埋賣鞋嘅 source 唔夠而家廣啦。嗰陣時都冇用啲咩 IG shop 嗰啲，咁但係嗰陣時你當我可能一年先，即係而家講都冇所謂，即係一年我用咗1年時間，可能先賺得1萬蚊啦。跟住，但係我喺一日 trade 入邊咧，就買咗2對貴嘅波鞋。咁嗰陣時咧就喺一啲平台啊，就約出嚟交收啊。跟住嗰陣時未識分真假，但係就好自然信咗人哋。跟住一對我記得係4600蚊、4800蚊，跟住10分鐘，即係一對交收完之後10分鐘交收第二對，2對都係一樣。
跟住我仲記得一樣 size 先，跟住兩對都係假嘅，跟住就我梗係 contact 嗰個人啦，跟住佢冇退貨啊，咩即係冇退款啊嗰啲嘢啦，跟住就咁樣就蝕咗我一年賺嘅錢啦。跟住但係即係我嗰兩對鞋我而家仲係 OK，即係我唔會買翻出啦，因為我嘅原則我唔會賣假鞋俾我啲客啦，所以係咯，就係咁樣就輸咗1萬蚊。但係嗰陣時我唔知點解，就係自己我同自己講就係我可以好快去揾得翻咯，跟住我就繼續 work hard，跟住就繼續去買，一路買落去就識咗更加多嘅即係啲 seller 啊，跟住就容易啲買咯。即係你用1年嘅時間去賺咗一嚿錢，係啊，跟住喺2個 trade 一日冇晒。一日裏邊2個 trade 就輸咗。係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take away 嚟，同埋 education 嚟。係啊，咁你而家2個對鞋放喺屋企，係會唔會成日都望住佢唔會擺喺車房。 ？OK，咁你點解你睇 YouTube 嗱？我應該咁樣問，而家呢個 generation 啦，你個 generation 係 Gen Z 啦，係咪真係喺 YouTube 上面其實可以學到唔同嘅 business model？即係你哋主要嘅 knowledge 係點樣去 absorb？我唔敢話係全部人啦，但係 for me，我覺得如果你真係好想學一樣嘢嘅話，而家因為科技真係太發達啦，好多資訊都係上網可以見到，即係而家有ChatGPT 啊咁樣嗰啲嘢，所以基本上你有啲知識你上 YouTube 啊或者上網揾咧，你其實已經揾到喎。例如即係 clothing brand 咁樣啦，點樣 start up 一個 clothing brand，可能點樣可以令到顧客去信你，可能 YouTube 都有好多人去教你啦。咁當然你要自己去分析同過濾啦，但係你可以即係會有一個踏腳石俾你去開始咯。不如講下你個 clothing brand，你成個 identity，background story 係點樣？咁其實一開始整呢個 clothing brand 就係因為個名叫咩？個名叫 WOE，咁全名就係 Working on Excellence。咁點解會整呢個 clothing brand 咧？就係嗰陣時1年前我就少咗啲賣鞋，咁我喺自己 IG shop 都冇咁 active 啦。咁嗰陣時，因為我覺得1年前係我即係人生嘅低嘅 low 啦，我覺得自己係，咁我就好貪皮啊咁樣嗰啲啊，咁跟住就喺度諗其實有啲咩可以做嘅後尾咁，除咗賣鞋之外，同埋而家 sneaker market 冇咁 active 啦，咁就比較難去 make 一個好似之前咁 sustainable 嘅 money 噶，yeah，所以就諗有啲咩新嘢可以做，咁咁我就諗其實因為我係做運動啊嘛，咁我就打籃球，咁所以因為我自己唔中意着球隊嗰啲波衫出去，即係可能自己練波咁樣，我就唔係好中意，我就可能着啲簡單啲嘅 T-shirt 就可以 like simple 啲啊，咁所以我就喺度諗其實與其我出去買啲大牌子咁樣，不如我自己搞一個自己嘅clothing brand 出嚟啊，咁就係 for 啲運動人啊 sportswear 嗰啲啊，咁其實我哋而家係 shit。唔緊要，繼續講。突然之間 black 唔緊要。我覺得working on excellence，哇！呢個字應該係好反映到你由低潮去到呢一刻心情，係咪？嗱，我覺得我哋一陣間可以 deep dive 多少少，你嗰陣時候個 low 係點樣 low 係咪？喺我角度，我見到我會覺得作為一個用家，因為我都係打籃球嘛，即係我都唔中意着球隊波衫出去練波嘅，因為啲人會覺得喂，你扮晒嘢啊，係咪啊？你好勁啊，係咪啊？即係唔係呢個意思，係咪？但係有時候當你有好多球隊嘅衫嗰陣時候，你都冇辦法，你諗住落去射下波啫嘛，係咪？咁但係當你知道咩叫做舒服，係咪？可能快乾啊、輕啊，唔會黐住個身體嘅情況下啊嘛。我相信呢啲係 part of 佢嘅 process 嚟噶嘛。係啦，咁你點樣去揾一件簡單直接唔使諗嘅衫，係咪？亦都係代表住你嘅 mindset。係咪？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比較應該啱你嘅諗法。係啦，好，你繼續講。就係其實點解會想做呢件衫咧？就係
因為即係除咗自己想做一件係屬於自己品牌啦，咁就適合自己，因為我自己做運動，我自己知我自己想要啲咩質地，跟住想知道我呢件衫點樣我可以打波先舒服啦。例如好簡單，如果我一件 T-shirt 我就位啦，咁就如果好有啲嘢，即係有啲車線係好喺度嘅話，咁就會棘住咗我，即係可能射波我就向唔到上，咁就會阻礙到啊。咁例如呢啲細節位，我就即係知道點樣先至可以令到一個運動員着得舒服，跟住同時間又可以整到一個好嘅 quality 啊，但係又 affordable 嘅價錢去俾而家身邊嘅人可以享用到。同埋我好相信 look good play good， Yeah，係嘛？即係 if you feel good you play good， 即係我覺得呢個好啱。我着對靚鞋，我覺得自己打波勁啲嘅嗰日，係即係我覺得同一個道理咯。係啊。咁你而家呢個 brand 有冇遇到啲咩問題？其實係好多問題，因為一開始想做呢個就係即係揾唔到有啲咩嗰陣時想做，咁但係又想自己可以搞啲新嘢啊，即係唔想可能要返工咁樣，就想自己可以揾到啲 idea 去做啊，跟住就覺得自己對運動呢一樣嘢係熟悉啲，因為自己做運動。咁但係其實原來唔係咯，做落去，因為我知道件衫點樣先着得舒服，但係件衫細節上嘅物料，跟住可能佢幾多 percent 嘅嗰個質地會好啲，幾多 percent 嘅嗰個質地會好啲，即係兩個 mix 埋一齊，即係之後形成個 final product 點樣先至係最舒服？可能輕啲，可能係又要輕又要唔貼身，係啊，跟住又要快乾喎，跟住又唔可以即係着耐咗又唔可以臭喎，又有啲除臭嘅物料喺度喎，咁其實好多嘢都好煩啊，跟住再加自己又要同唔同廠商去傾啦，例如我自己而家去到我本身就已經揾咗一個廠去做 sample 啊，咁但係 turn out 我覺得 quality wise 係 OK 嘅，但係可能佢有啲細節啲嘅，可能 stitching 啊，可能 printing 啊，我覺得佢做得唔好，咁我就換咗第二間，跟住而家第二間出嚟嘅 product 又好似未如理想，跟住我又要再試着完，跟住又要上去廠嗰度同佢傾，跟住又要睇下點樣調整，其實真係好多呢啲細節嘢要做啊，即係就算未發售都已經有好多嘢要處理，跟住到後來點樣可以 promote 件衫，點樣可以 trigger 到人哋買我件衫，點樣可以做好 customer service，令到佢可以繼續 like repeated purchase 咁樣，其實係好多嘢諗咯，但係係一個 ecosystem， yeah 係一個 ecosystem，呢個就 part of business 啦。嗱，咁我想 go back 少少問你啦。嗱，呢個係一個我唔可以話淨係 for Gen Z，但係頭先你嘅講法係好多嘢上網係可以學嘅，例如你想 develop 一個 personal street brand 係咪，或者 sports brand，YouTube、ChatGPT 可以幫你 lay down 所有 foundation。咁當你真係實戰啦，去 execute 去整件 product 出嚟嗰陣時候，你遇到嘅啱啱所有問題，咁你覺得呢啲係咪淨係上網可以解決晒？其實唔係，因為每個人個 situation 唔一樣。跟住例如我要揾廠，你基本上上網唔會，例如你揾 ChatGPT，你可能 YouTube 佢唔會同你講邊度有廠，可能佢講哦阿里巴巴咁樣，但係嗰啲唔係即係唔係 mainly for clothing brand，又或者可能佢因為我哋自己整個 clothing brand 咧，第二個問題就係因為我哋一開始 startup capital 唔係咁大，即係冇 big brand 咁大，咁我哋冇可能阿里巴巴咁樣，例如佢 recommend 阿里巴巴俾我，但係可能佢哋嘅起貨量好大，即係 MOQ 好大啦，咁我食唔起啦，跟住就做唔到啦，咁所以 Ethan 講嘅 starting capital 同 MOQ 究竟係咩嘢嚟呢？創業有 idea 唔難，難嘅係如何實現。除咗熱情，仲要有資本先做到。電影入面啲大佬都講，做生意最緊要係銀紙、銀紙再銀紙。Starting capital 係開檔之前嘅資金，第一批貨、物流、包裝、POS 系統，仲要頂住啲先使後收嘅開支。但係有錢都未必夠，因為有 MOQ（Minimum Order Quantity） 最低起訂量。簡單講，你要揾工廠生產，數量太少，人哋未必肯開機。
通常要你一次過做到某一個量先肯做。如果資金少，再加 MOQ 高，周轉唔到會即刻爆。所以創業唔只係 idea，仲要計清楚資金流，搞掂 starting capital 同 MOQ。舉個例，如果有人買支新嘅籃球隊，未開季、未買波衫前，已經要俾租場、教練、球員嘅人工同埋整波衫錢，呢一筆就係要落嘅起動資金。去到訂波衫，工廠講明至少100件先肯做，就算而家淨係要70件，都要照訂100件先落到單。呢個就係 MOQ。想知多啲唔同 business 方面嘅用詞，留言俾我，下次再講。我覺得好多嘢都係要一步一步嚟，係。冇得所以其實從 Gen Z 嘅角度，其實好多嘢唔係話淨係睇 YouTube 就可以明白。其實好多嘢都係要落手落腳去做，先至會遇到個問題。而呢啲情況下，點解唔同 generation 會俾到 experience 你哋係嘛？即係我相信你可能會問你身邊嘅朋友或者親戚 whatever，you know，我遇到呢個問題咁應該點啊？同埋 from 你嘅角度，我覺得頭先嘅 conversation 有好多嘢我 pick up 到嘅，就係一個19歲嘅小朋友啦，係咪？但係你識得講 startup capital 唔係好多 MOQ， 其實呢啲都係唔係 day to day 好多人會講嘅嘢。咁呢一啲係 based from 你賣鞋翻嚟學到嘅嘢啊，定係你本身上網睇嘅 knowledge 啊？其實都係睇 YouTube 喎，我覺得我真係其實真係睇 YouTube 喎，即係我細個疫情真係咁睇 YouTube，跟住就因為我自己有對賺錢揾生意即係做生意有興趣，所以就係咁睇類似啲 content 嗰啲嘢。其實我覺得睇 YouTube 真係好多，like 我覺得我想推翻啱啱講話，就算YouTube 唔係學到全部嘅嘢，我覺得係某啲行業啫。因為如果你當 trading 咁樣嗰啲咧，即係你 YouTube 由零開始一張白紙，然後你上 YouTube 睇，其實你係有好多唔同嘅 creator 可以擺唔同 content 出嚟，跟住其實你係可以即係 absorb 到好多 knowledge。即係我覺得無論係 YouTube、social media 係咪，LinkedIn， 你係可以攞到好多 foundational knowledge。咁但係當你去到 execution 嗰陣時候，其實係真係會遇到一啲問題，係你要做過先知咯。係啦。咁但係當你要做過先知嗰陣時候，點樣解決就係另一件事啦。就係你而家 going through 嘅嘢，係咪？咁下集就係講 Gen Z 嘅 mindset 同諗法。今次係我哋第一次做咁嘅類型嘅片，可以 comment、like、share 俾我哋知你嘅諗法同想知啲咩內容。